每個人咧生命嘅裏邊嘅元素唔一樣，每個人生命嘅色彩都唔同嘅，但係都一樣可以係燦爛。喺同一個光譜之下啦，喺大家喺唔同嘅定點，係咪？我哋生命就係一個五顏六色好大嘅光譜。我自己嘅態度就係我哋多啲同理心。我成日都講嘅呢樣嘢，我哋唔太需要同情心，你有同理心你就會理解，更加去包容別人。咁樣理解咧，每一個人都有唔同嘅故事，但係佢都可以活得好燦爛、好精彩。即係我覺得馬仔哥哥嗰個故事其實都真係可以好精彩，由佢自己有一個困境摸索咗好耐，佢自己得到啟發同埋釋懷嗰一刻，我都覺得好似我嘅經歷咁樣。即係當我知道我自己患病嗰一刻，我都係覺得好絕望，亦都覺得好無助。喺呢個過程裏邊，我都真係學習到好多。倒不如其實我呢個生命得返咁短咯，我點解唔活得再精彩一啲呢？